前嗰排呢 Andrew Kramer 就出咗一條咁樣嘅影片，咁就話呢，佢做緊一個新嘅 tutorial， 就有呢個爛咗嘅 effect 啦，咁可以轉唔同嘅角度啦，亦都好多 detail 啦，然後亦都可以轉顏色嘅。咁但係呢，已經超過1個月啦，咁我急不及待呢，做咗一個我嘅版本。咁我諗個方法應該都係差唔多嘅。咁亦都係有個 Null Object 啦，可以將佢轉唔同嘅角度啦，然後呢，亦都係可以將佢轉顏色啦。咁我相信我都揾到一個差唔多嘅做法出嚟嘅。咁我今日呢，就講下我呢一個版本係點樣做出嚟啦。Clifford 李小肥，嚟自 Dolphinic.net。咁首先呢，開個 composition 叫做 3D text 啦。咁跟住我哋都係做1920108025格4秒鐘到啦。跟住呢，我哋撳呢個 T 掣，畫翻個框，打個數字俾佢。我打個6字啦。咁我哋可以 select 咗佢呢，然後揀你哋中意嘅一啲 font。咁但係今次呢，我用呢個 Digital 7呢個 font 啦。咁其他都係一啲較大細嘅 option， 冇咩特別啦。之後呢，我哋就將呢個字嘅中心點擺翻喺整個字嘅中間啦。咁記得呢，就着呢個 snapping， 唔着嘅話呢，佢就唔會黐住黏去中間啦。咁然後呢，我哋開翻呢個 action title save 啦，title action save。咁將個字呢擺翻喺畫面中間啦。然後呢，就將呢條 layer 轉做 3D layer。咁記得呢，喺 renderer 呢，就要轉翻佢做 Cinema 4D。你哋 default 呢，應該係 classic 3D 嚟嘅。咁然後呢，我哋打開呢個三角形，去 Geometry Option 呢個 Extrusion Depth 呢，我而家開2個畫面俾大家睇睇。喺 Top View 呢度，我哋如果將個 Extrusion Depth 轉咗100，咁大家呢可以睇到佢會有一個深度、一個厚度喺度嘅。咁然後呢，我哋 Right Click New 一盞新嘅 Point Light 俾佢啦 ，Intensity 150啦。咁而家呢，大家會見到佢會因為呢一盞燈呢而有咗一個3D 光暗嘅漸變喺度嘅。咁我哋將呢盞燈擺翻接近個立體字先啦。咁可能係大概呢個位置度啦。咁之後呢，我就準備咗一張金屬嘅 texture， 係咁嘅樣嘅。一張高啲 resolution 嘅 texture 啦，咁跟住呢，我哋 Ctrl D 複製咗呢個字出嚟，然後 solo 佢啦。咁跟住呢，我哋會見到有個6字，咁After Effects呢幫我哋叫做7嘅，改翻名叫做6啦。我哋將呢個 texture 擺佢下邊，就會見到係咁啦。然後撳 S 將佢 scale 翻細啲，就可以見到係大概咁嘅樣啦。因為咁樣會 detail 啲啦。然後我哋將佢轉做 Alpha Matte。咁呢，佢就會根據我哋個數字而攞咗一啲透明出嚟嘅。咁如果我哋將佢 scale 大嘅話，大家就會見到啦，一啲 detail 呢就會冇咗。咁所以我哋做翻細張啲啦。Unsolo 咗之後呢，我哋可以將呢個字轉做 multiply。咁大家呢就會見到啦，而家呢張 texture 呢就會貼住咗我哋下邊嗰一層嘅字嘅，咁就會有翻一個立體感喺度啦。咁然後呢，我哋就將呢個 bevel style 轉做 concave， 然後 bevel depth 呢，我哋就校到3啦。咁大家會見到呢，而家就會多咗一啲咁嘅 bevel 啦。咁我哋喺上面嘅呢一個6字，亦都要轉佢做 concave 同埋3咁樣啦。大家就可以見到呢個6字而家多咗呢啲 bevel 啦。咁然後呢，我哋就將呢一個 3D text 拉落去一個新嘅 composition， 改個名啦，叫佢做 3D text distort 啦。咁然後呢，我哋就將之前預備好咗呢張 hexagon 嘅 pattern 拉落去一個新嘅 composition。hexagon 即係呢啲6邊形啦。咁跟住呢，我哋就去翻 3D text， 將呢個6字 Ctrl C copy。跟住 Ctrl V 放翻落去 hexagon pattern 嘅呢個 composition 啦，然後我哋用 Alpha Matte 又攞咗佢呢一個字嘅透明出嚟啦。咁跟住我哋可以將呢個 pattern scale 細少少啦。咁呢啲6邊形就會密啲啦。咁跟住呢，
我哋就將呢個 hexagon pattern 咧放翻落去 3D text distort 嘅呢個 3D text 上邊。咁但係呢，我就淨係想啲綠邊形喺個字嘅正面嘅啫。咁所以呢，我就將呢個字嘅 extrusion depth 同埋 bevel style 咧熄咗佢。咁跟住呢，大家而家睇到佢呢就會淨係得翻正面會有呢個 pattern 啦。咁我哋首先熄翻佢先，然後呢，喺 3D text 呢度我哋攞一個 CC glass 俾佢。咁跟住呢，我哋去 surface 啦，就將個 bump map 咧揀翻做我哋嘅綠邊形個 composition。咁然後呢，我哋將 softness 呢度校到0，咁大家呢就可以見到佢有咗呢啲綠邊形咁樣嘅 distortion 啦。然後將個 height 呢校-2、-1，咁大家呢就可以見到啦。而家佢會有啲咁樣嘅綠邊形喺上面啦，一啲 pattern 啦。咁但係點解佢仲會有一啲多咗嘅出嚟呢？就因為而家我哋要開翻一個solid 俾佢，咁就去拎翻走佢嘅 alpha。咁我開翻個1920乘1080嘅 solid 啦。Make size 咁樣啦，咁佢呢將佢擺到最低，咁佢就會拎走咗，即係遮蓋咗我哋嘅透明度啦。咁而家呢，呢個 composition 冇 alpha 嘅，咁出翻去呢，就會見到係我哋想要嘅一個效果啦。如果我着咗 alpha 呢，就會見到有翻呢啲 pattern 喺上邊嘅。開翻佢冇咗 alpha 呢，就會係咁啦。咁跟住呢，我哋揀翻呢個 3D text。咁我哋喺 light 呢度呢，而家係用緊 effect light 啦。咁我哋呢可以開一個 point light 俾佢啦。咁而家呢盞燈呢，對我哋嘅字呢係冇影響嘅。咁跟住呢，我哋如果將個 light 校做 AE light 呢，咁而家你可以見到呢粒 point light 呢，就對我哋呢個字呢係會有反光有影響啦。我哋亦都係將盞燈呢，就擺翻近我哋呢一個數字啦，都係咁樣嘅位置啦，大概咁啦。咁然後呢，我哋 right click new 一盞新嘅 ambient light 俾佢啦。咁我哋 intensity 呢可以校到80，咁佢就會 overall 呢幫我哋做翻光啲嘅。咁跟住我哋 right click new 一個新嘅 solid，咁我哋改名呢叫做2500乘2500啦。咁個 size 同埋個 height 都係2500啦。咁大家呢就會見到一個新嘅正方形 solid 就係咁嘅。咁我做咁大張呢，就係為咗佢旋轉嘅時候呢都可以遮蓋到我哋嘅畫面啦。咁跟住呢，我哋可以攞呢支筆撳住 Shift 點1點2點，咁就畫咗一條咁嘅線喺度嘅。咁然後呢，我哋 double click 隨便一點啦，就將佢 select 咗佢。咁我哋就可以用 keyboard 箭嘴將佢褪到去整個畫面嘅中間啦。然後呢，我哋 generate 放一個 stroke 俾佢。咁喺 brush size 呢，我哋將佢校到30。咁就會見到一條粗嘅白線喺度嘅。咁然後呢，我哋如果着咗呢個 3D text 同埋呢一個stroke 呢，大家會見到。因為呢啲黑色咧會完全遮蓋咗我哋個 text 嘅，咁所以我哋要安翻呢個 transparent 俾佢呢，咁佢先至可以透視翻見翻我哋個字喺個底嗰度嘅。咁而家呢就會有透明啦。咁跟住呢，我哋將呢個 3D text 叫做 alpha invert matte，咁呢，佢就會將我哋呢一條線呢做咗呢一個字嘅一個透明嘅 mask 啦。就會咁樣 mask 走咗個字嘅呢啲部分嘅。咁但係而家呢條線呢就好直、好滑、好靚咁樣啦。咁所以呢，我哋而家 solo 咗佢，跟住喺 effect 呢度呢 search 翻呢個 turbulence display， 咁呢就將佢放翻落去將佢放翻落去呢條線嗰度啦。咁大家會見到呢，而家呢條線呢就會攣咗嘅。咁我哋呢可以喺 size 呢度呢校細佢，咁大家會見到佢呢啲邊位呢就會有啲唔完美攣咗咁啦，校到可能10，大家會見到係咁啦。咁我哋將佢校最細2呢，大家就可以睇到啦，佢會有啲咁樣唔完美嘅邊嘅。咁我哋可能推高個 amount 啦，
咁喺 displacement 呢度呢，大家係可以教你喜歡嘅一種 displacement 嘅方法嘅。咁我今次就教呢一個先啦。咁然後呢，我哋 unsolo 熄翻呢隻眼，咁着翻晒呢啲嘢啦。大家會見到呢，佢就咁樣 mask 走咗我哋個字啦。咁如果推高個 amount 呢，大家會見到個字好似爛得多啲咁樣啦。跟住呢，我哋可以開一個新嘅 composition， 都係 HD 嘅。咁我哋就叫做 noise 啦。咁然後呢，我哋而家呢個 composition 係冇嘢嘅。咁我哋呢，就將正話做咗嘅呢一條線 Ctrl C Ctrl V 咁樣 copy and paste 咗落去呢一個新嘅 composition 嗰度啦。咁然後呢，我哋 Ctrl D duplicate 一個出嚟。咁跟住撳 M 掣呢，開翻個 mask， 然後掉咗呢個 mask。跟住開翻隻眼呢，亦都將我哋正話嘅嗰啲 effect 都掉咗佢。我哋而家喺呢一個 layer 就落一個 fractal noise 俾佢。咁跟住呢，我哋就將個 contrast 較大少少啦，然後去 transform 將個 scale 呢就 scale 翻細少少，可能係70。咁然後呢，因為我哋正話呢嗰條線都仲喺上邊呢層 layer 嘅，咁所以呢，我哋又可以喺下邊呢一層 layer 較 alpha matte。咁我哋呢就可以攞一條咁樣有 fractal noise 嘅線出嚟啦。咁之後呢，我哋去 brush size 將佢較到50啦，或者55啦，闊啲啦。然後我哋 right click 俾一個 fast box blur 佢啦，咁就將佢 blur 到8咁樣啦。咁你會見到咧，呢啲邊係 blur 開咗嘅。然後我哋將呢一個 turbulence displace 咧，將佢放喺個 fast box blur 下邊。咁大家會見到咧，佢就計算完個 fast box blur 先至將呢啲邊位咧去做一啲 turbulence 嘅。咁然後我哋較大少少個 size 啦，咁大家就會見到呢啲唔完整嘅邊位咧就會比較大啲嘅。咁然後咧，我哋去將呢個 stroke 嘅 brush size 可能再較大啲60咁樣啦，就會見到有呢個效果嘅。咁跟住咧，我哋就將呢條 layer 改名啦，撳 enter， 然後叫佢做 noise 啦。上邊呢一個亦都係啦，改名叫做 mask 啦。咁然後咧，我哋揀一條 layer， 撳住 shift 再揀埋上邊嗰條 Ctrl D 咧，就將兩條一齊複製咗出嚟。咁然後我哋 solo 咗上面嘅呢個 noise 啦，將佢轉做 rocky。然後咧，我哋喺 noise type 咧就轉做 block。咁大家會見到有啲咁嘅格仔喺度嘅。咁我哋去 transform 將個 scale 細啲啦，就會見到有啲密咗嘅格仔啦。然後喺 rotation 轉佢45度，就會見到咧佢哋呢啲格仔一齊轉咗45度啦。咁跟住咧，我哋去翻上邊嘅 brush size， 將佢較細少少，45咁樣啦。咁然後 unsolo 咧，大家就會見到有呢啲咁樣嘅效果喺度嘅，就會有呢啲格仔連埋下邊個底啦。咁跟住我哋出翻去 3D distort， 咁然後呢，就將呢個 noise 擺翻喺呢個 composition 入邊啦。有條咁嘅 noise， 熄咗佢，然後呢，就喺 3D text 呢一度，我哋 right click 亦都係去 stylize， 就俾多個 CC glass 佢。咁今次呢，我哋 bomb map 呢，就將佢揀做 noise。咁大家會見到呢，整個字都會扭曲咗嘅。咁我哋咧亦都係啦，因為喺呢個 noise 入邊咧，我哋而家係有透明嘅，有 alpha 喺度啦。咁所以咧，我哋亦都係要落一個黑色嘅 solid， 就將呢啲 alpha 冚住拎走咗先。咁然後出到去咧，大家就會見到佢淨係喺呢啲部分咧會扭曲咗。咁然後咧，我哋去翻呢個 CC glass， 將個 softness 咧，我哋落到去2咁樣啦。咁大家咧就會見到有啲咁樣嘅變形啦。然後將個 height 咧，就將佢較到可能咁樣 displacement 咧就咁樣啦，或者多啲先，可能係而家咁樣嘅 displacement。咁然後咧，我哋去 light 將佢較翻做 AE light 啦。咁大家咧就會見到有呢一啲咁樣嘅變形啦。跟住咧，我哋喺 shading 呢個 specular， 我哋推高佢咧，大家會見到有呢啲 highlight。
咁個 specular 如果校到0嘅話呢，就冇晒啲高光啦。咁大家應該明佢嘅作用噶啦。咁跟住呢，我哋就收細佢，然後呢，將呢個 CC glass 呢 Ctrl D 複製嘅一個出嚟。咁然後呢，我哋就將呢個 softness 呢校到去0.2啦。咁大家會見到有啲好微細嘅 detail 喺度嘅。咁我哋將個 height 推一推先，將呢個displacement 呢亦都推返高少少。咁大家呢可以睇到呢一啲微細嘅 detail 呢，呢一啲 detail 呢，就其實係嚟自我哋個 noise 入邊嘅呢一啲格仔嘅，呢一啲黑白色嘅格仔啦。咁大家亦都可以隨你哋喜好去 adjust 呢個 softness， 就會見到係而家呢一個樣啦。咁我哋可以喺呢個 noise 呢，將個上面呢個 mask 嘅 brush size 咧校翻細少少啦，可能50咁樣啦。咁佢呢啲凹咗嘅 displacement 呢，就唔會太過闊太過多啦。咁然後我哋將呢個 3D text 嘅 distort 又拉落一個新嘅 composition， 咁我哋就叫佢做with heat 咁樣啦。咁跟住呢，我哋就將呢一個 noise Ctrl D 複製個出嚟，然後撳 Enter， 我哋又改名啦。咁我哋叫佢做 heat 咁樣啦。咁呢個 heat 呢，就exactly 係我哋啲 noise 嚟嘅。咁我哋就將上面呢啲 rocky 嘅 box 呢，就熄咗佢，咁就剩翻呢個 noise 喺度啦。咁然後我哋將個 contrast 校翻低啲啲，將個 brush size 又較細啲啦，35咁樣啦，幼啲。咁然後呢，我哋去翻呢個 with heat 嘅 composition， 然後呢，就將呢個 heat 嘅 composition 呢擺翻佢上邊。咁跟住呢，我哋將呢一個 3D text 嘅 distort Ctrl D 複製個出嚟，咁就將個 heat 呢放喺佢下邊，然後亦都係用 Alpha Matte 呢，咁我哋呢就可以攞到好少部分嘅一啲白色位喺度。咁但係呢，而家會見到有啲邊嘅，咁所以呢，我哋要入翻嚟呢個 heat， 就將正話嘅呢一個背景黑色背景關咗佢。咁我哋而家呢，就會有翻一啲透明喺度啦。咁出翻嚟呢，就會冇咗啲邊位，好完美咁攞到呢啲小部分嘅白色啦。咁然後呢，我哋 unsolo 咗佢先啦，跟住將 heat 呢一個 layer， 我哋要轉佢做 add mode 咁樣。咁我哋 right click 俾一個 tint 佢啦。咁我哋呢，就將呢啲白色位呢 map 佢做藍色先啦，大概係咁樣嘅藍啦。咁然後呢，我哋就 search 翻個 grow 啦，就落一個 grow 俾佢。咁將呢個 grow 嘅 radius 呢較高少少，然後將個 threshold 呢撳翻低啲。咁呢就會有一啲咁樣嘅藍色散開嘅效果喺度嘅。咁大家會見到佢會做到一啲發光咁樣啦，大概咁樣啦。然後呢，我哋揀翻呢兩個 layer， 咁然後 Ctrl D 複製咗佢出嚟，跟住呢，就將上面嘅呢一陣 heat 呢，我哋將個 radius 較低啲，將個 threshold 呢亦都較高少少咯，可能大概係咁啦。因為個目的呢，其實我係想攞翻比較少部分嘅呢啲位置嘅，咁就上面呢層呢，想幼細啲嘅。咁大概就見到而家呢個樣啦。跟住我哋 right click color correction， 俾一條咁嘅 curve 佢啦，可能大概係咁樣啦，將佢做光少少啦。跟住亦都 right click 再 color correction， 俾個 hue saturation 佢。咁我哋呢，就將個 saturation 較低少少，咁佢呢就會接近白色多啲嘅，大概係咁啦。咁而家呢，就會做到呢一個發光效果啦。咁跟住呢，我哋就將呢個 3D distort with heat 嘅 composition 又 drag 落喺一個新嘅 composition 嗰度。咁我哋改名啦 underscore render。咁佢呢就會自動排咗喺最頂嘅，咁樣啦。咁然後呢，我哋 drag 翻一個 HD 嘅 solid 落去
呢個 composition 入邊，然後呢就俾一個 gradient ramp 佢啦。咁我哋就可以落翻一個背景顏色咁樣啦。咁將佢放咗落去之後呢，就校 radial ramp 啦。咁將個黑色擺喺左上角，然後 swap color。咁而家呢，黑色就會變咗白色嘅。咁然後我哋將下邊呢一點拉去右下角，跟住將呢個白色呢，我哋轉做淺灰色啦，擺高啲，大概咁啦，或者將個淺灰色再較深少少啦，咁就做到呢一個樣嘅。咁跟住呢，我哋就要 right click new 一個 null object。咁呢個呢，就係我哋個 trick 嚟嘅。咁我哋呢，可以喺側邊呢一度 unlock 咗呢個 panel， 跟住撳 R 掣開個 rotation， 然後呢，我哋揀翻最開頭呢一個 mask 啦。我哋改翻個名啦，叫做 mask 啦。呢一條線白色呢一條，咁我哋呢亦都係撳 R 掣開翻個 rotation， 然後我哋撳 alternate 再點一點呢個 keyframe 位，咁就可以將佢 link 落去我哋個 null object 嘅 rotation 嗰度。咁如果而家我開翻個 null 去翻 null object 呢度啦，咁我 rotate 呢個 null object 呢，咁呢個 mask 呢就會跟住佢一齊 rotate 啦。咁我哋可以將呢個 script 呢揀晒佢，然之後 Ctrl C copy 啦。咁跟住呢，我哋去翻 noise 呢度，就將我哋將個 background lock 咗先。咁將其他嗰4個 layer 呢，撳 R 掣開個 rotation 啦，亦都係撳 alternate 點一點個 keyframe 位置。咁跟住呢，就可以 paste 翻晒我哋呢一啲咁樣嘅 script 落去。咁而家呢，我再旋轉個 null object 呢，咁大家就會見到呢啲咁樣嘅變形，呢啲爛咗嘅 displacement 呢，亦都會跟住一齊轉啦。咁同樣，我哋呢就要去呢個 hits 啦，咁亦都係 lock 翻個 background，咁就將呢個 noise 又係撳 R 掣開 rotation， 然後 alternate 點一點佢 paste 翻個 script， 將上面呢兩個掉咗佢，就應該完成噶啦。咁我哋而家去翻 null object 呢，當我轉佢嘅話，其他所有嘢呢就會跟住一齊轉啦，就會做到係咁樣嘅效果啦。咁而家呢，我哋將個 null object 校翻去0嘅 rotation 先，咁將呢個 render 呢拍翻落去下邊啦。咁然後揀呢個 null object， 我哋呢 right click 佢，俾一個 expression 嘅 color control 佢。咁而家有一個 color control 喺度啦，咁我哋又再次 unlock 呢個 panel。咁今次呢，我哋就去 hit， 咁我哋揾翻呢個hit 嘅 composition 先啦。咁就將呢個藍色位置，跟住撳住 alternate， 又再點一點佢打開，然後呢，喺 control 呢度打翻開佢。跟住呢，我哋可以將佢 link 落去我哋呢一個 color control 個顏色嗰度嘅。咁然後呢，我哋將呢句 script copy， 就將佢放落去下邊呢一個嘅藍色啦，亦都係。咁而家呢兩個呢，都會 link 咗落去我哋 color control 嗰隻紅色嗰度。咁而家我將佢轉做其他顏色，好似黃色咁樣呢。咁大家會見到佢跟住一齊變啦。咁我哋而家用住藍色先啦。OK 咗之後呢，我哋又拍翻個 render 落去啦。咁確保翻所有嘢都係跟住一齊喐啦。咁然後呢，我哋就將 3D Text Distort 嘅呢一個 mask Ctrl C 複製出嚟，然後呢 Ctrl V paste 佢落去 render 呢度啦。開翻呢隻眼 solo 佢先。咁而家呢，有呢條線喺度，跟住我哋熄咗呢個 Turbulence Display。咁而家有條白色線啦。咁我哋呢可以 keyframe 呢一個 start 同埋 end。咁大家可以睇到，如果喐呢啲數值呢，咁會見到呢條線由下邊生上去啦。咁我哋呢喺最開頭攞一個 keyframe 俾佢，然後揀翻去撳 U 掣，咁就開翻個 keyframe 出嚟啦。咁然後我哋落到去第5格度啦，就將個數值校到 100%。
咁而家呢，就會有呢一個動作出現咗啦。跟住呢，我哋喺呢個 moment 就將個 start 又落個 keyframe，然後揀翻 layer 撳 U 掣。咁之後我哋去到第15格呢，就將個 start 嘅 percentage 校到100啦，都係。咁就會見到個尾呢就慢慢退走啦。咁然後我哋去 brush size，咁亦都係啦，揀翻 layer 撳 U 掣，見到個 keyframe。跟住我哋去到個尾，大概呢一個 moment 啦，就將個 brush size 呢校到去0，或者我哋褪後1格 frame 啦。咁就會見到有而家呢一個動作出現咗啦，就會係咁咯。咁然後我哋喺可能呢一個 moment 啦，啱啱出現呢個 laser 嘅時候，我哋將個 brush size 呢校到去最多200咁樣咯。咁然後呢，我哋可以將個 keyframe 推近佢，就會見到係呢一個效果啦，由大即刻變細，就會見到係咁。咁跟住呢，我哋喺 brush 嘅 hardness 呢度，如果我哋將佢校到100% 呢，佢就有一條硬邊啦。相反呢，我哋將佢校到0呢，大家就會見到佢變咗一條 soft 邊嘅白色線啦，會係咁樣啦。咁然後呢，我哋喺呢個 keyframe 可能校多少少啦，40咁樣咯，係啦，就會完成呢一個動作嘅。咁跟住呢，我哋去 color， 咁亦都係呢，我哋撳住 alternate， 再點一點個 keyframe 位，咁就會打開咗呢一啲script 嘅 option 嘅。咁今次呢，我哋可以揀翻上面呢一個 null object 啦，咁就直接將佢拉落去我哋呢個 color 嘅 control 嗰度，就會變成係咁樣啦。咁佢會產生咗呢個 script 啦。咁佢就跟住咗上面呢個藍色啦。跟住呢，我哋就可以 search 翻一個 grow 嘅 effect， 就放落去。咁將個 turbulence displace 就擺下邊先啦。咁然後呢，我哋可以又調校一下，將個 grow 嘅 radius 較闊啲啦，個 threshold 較翻低啲，就會見到佢有一個咁樣嘅發光效果嘅。咁跟住呢，我哋 right click color correction， 我哋今次呢落多個 hue saturation 俾佢，咁啊將個 saturation 撳低啲，咁亦都係啦，佢就會比較接近白色啦，就會見到一個咁嘅效果嘅。咁然後將個 turbulence displace 呢，如果我哋擺上邊，去到呢個 moment 着翻佢啦，跟住我哋將個 size 較大，大家會見到呢，我哋可以將呢一條 laser 呢變形嘅。咁如果我哋校到5啦，就會有一條咁樣嘅不完美嘅光柱效果啦。咁我哋將個 amount 較細啲，將個 size 較細啲，大家就會見到嗰個唔同嘅變化啦。就會見到係咁，或者再少啲 amount 啦。咁但係呢，喺呢個 moment 呢，佢都仲係好滑。咁如果我哋將佢擺喺最低呢，咁大家會見到啦。佢就會計算咗上面嘅呢啲 effect 先至計呢一個 turbulence 嘅，咁就會見到呢，佢可以將整個effect 呢，將佢落一啲咁樣不完美嘅 turbulence 俾佢啦。咁就除咗條線本身呢，喺呢啲發光嘅部分呢，亦都會有呢啲不完美嘅 turbulence 啦。咁我哋去到第35格，撳 N 掣，收細個 work area， 再 preview， 咁就會見到而家有呢一個咁樣嘅效果啦。咁然後呢，我哋改翻個名啦，叫佢做 laser， 撳 Enter 改名啦。咁跟住呢，我哋就撳 U 掣打開呢啲 keyframe， 就將呢個 start 同埋 end 嘅 keyframe 呢 copy 咗佢，揀晒佢 Ctrl C 啦。然後呢，就入去呢個 3D text distort 嘅 mask 嗰度，我哋撳 E 掣呢開翻呢個 stroke effect， 咁就將佢擺翻喺 timeline 最開頭，亦都 paste 翻呢啲 keyframe 落去，就會見到係咁。
咁大家呢就可以見到啦，而家呢一個 mask 呢就會有一個咁樣由下至上嘅 effect。咁後邊呢一個呢，我哋可以 delete 咗佢噶啦。咁就將呢啲 keyframe 亦都 Ctrl C copy 啦，然後入去個 noise 嗰度，我哋呢又去翻呢個 mask，撳 E 掣開翻個 stroke effect，揀翻佢，然後 paste 翻呢啲 keyframe。呢一個 mask 都係一樣，E 掣 stroke effect，然後 paste 就會做到呢一個咁樣生成嘅效果啦。然後呢，我哋而家睇翻最開頭呢個時間，咁我哋 hit 嗰度呢，亦都要去翻呢個 mask 啦，去 stroke effect，亦都係 paste 翻我哋嘅 keyframe。咁呢就會做到而家呢一個效果啦。咁佢就好似會俾呢個 laser 呢射爛咗咁樣咯。咁跟住呢，我哋去翻個 laser， 大家會見到呢，佢都依然係拎住我哋個 null object 嘅。咁所以呢，我哋 rotate 呢個 null object 嘅時候呢，整條 laser 呢就會根據個 null object 去旋轉啦。OK， 咁跟住呢，我哋揀翻呢個 composition， 然後呢，我哋撳 P 掣開翻個 position， 跟住去到呢個 moment， 我哋落一個 keyframe 俾佢，跟住我哋撳 keyboard 嘅 page down 落下一格，跟住呢，我哋就用 keyboard 嘅箭嘴將我哋呢一個 composition 向上右上角移少少，跟住落下一格，我哋呢又將呢個 composition 向下移少少，跟住再落一格，就將最開頭嘅 keyframe copy 過去 ，Ctrl C Ctrl V 咁 copy 啦。咁大家呢就會見到而家有一個咁樣震動嘅效果啦。咁跟住呢，我可以入翻呢個 composition 入邊，揀翻呢兩個 hit 嘅 composition。咁我而家呢可以 animate 佢哋啦。咁首先揀下邊嗰個 solo 咗佢。咁跟住呢，我哋就去呢個 grow 嘅 radius 同 intensity 落個 keyframe， 揀翻佢撳 U 掣啦。然後我哋去到呢一個 moment， 將個 keyframe 呢就移過去。跟住我哋去到大概30格啦，我哋就將呢兩個數值校到去0，跟住呢撳住 keyboard 嘅 Shift 掣，再撳 T， 咁就會開到個 opacity， 然後又係落一個 keyframe 俾佢啦。咁跟住將佢 100% 擺喺前邊，咁跟住喺呢個 moment 呢就係校到0，咁大家就會見到呢，佢有一個咁樣收走嘅效果啦。咁跟住我哋將呢啲數值呢俾少少唔同嘅 delay 佢啦。咁首先係 radius， 跟住 intensity 減低，跟住 opacity 減低埋，就會見到係咁啦。radius、intensity 同 opacity。咁跟住呢，喺上面呢一個，亦都係做翻同一樣嘅效果。咁就係，亦都係 intensity 同 radius 咧落個 keyframe， 揀翻個 layer 撳 U 掣，就可以開翻呢啲 keyframe 啦。跟住亦都係撳住 Shift T 就開翻 opacity 啦，落埋個 keyframe。咁亦都係同下邊嗰度一樣，將所有數值呢校到去0。咁然後呢，因為呢我想佢遲過下邊嗰度去消失嘅，咁所以呢，我哋就首先都係校咗呢啲 delay 咁樣嘅排法啦，然後將佢哋3個 keyframe 呢一齊拉後少少，咁就呢一個部分呢會遲過下邊少少消失啦，就會見到係咁樣嘅效果啦。咁而家 preview 呢就會見到佢咁樣走咯，大概係咁樣啦。咁跟住呢，我哋去 render 呢個 composition， 咁而家呢就會見到有呢一個效果啦。
preview 嚟睇就係咁啦。跟住呢，我哋可以去翻 Hit 呢度，我哋呢就將呢兩個 layer 揀晒佢。咁跟住呢 Ctrl C copy， 然後呢 Ctrl V 就 paste 落去呢一個 render composition 啦。咁大家呢記得就將佢擺翻一個啱嘅次序。咁而家呢就會見到我哋將呢一個 background 改翻個名呢叫做 background color 啦，跟住將佢 lock 翻佢。咁而家呢我哋可以 solo 呢個 noise 嚟睇下先嘅。咁我哋就將呢個 fractal noise 呢今次校做 dynamic 啦，呢個 type。咁然後呢就將佢 scale 大啲，將佢 invert。咁大家呢會見到佢有一個咁樣嘅 pattern 嘅。跟住我哋將上邊嘅 brush size 呢校到去50，見到係咁啦。然後 fastbox blur 呢就將佢校闊啲啦，blur 得多啲，就會見到係咁嘅。咁跟住將個 turbulence 嘅 display size 呢亦都校高啲。跟住呢將呢個 fastbox blur 呢擺喺下邊。咁而家呢就會見到佢會咁樣 blur 開咗啦。跟住呢，我哋將呢一個 noise 轉佢做 screen mode 啦。咁跟住呢，我哋就喺呢個 scale 再將佢 scale 大啲，我諗咁樣咯。然後 right click 俾個 fastbox blur 佢，咁就將佢校到個數值係我諗大概4啦。咁然後我哋睇一睇個效果先。咁我哋呢就想扮翻一個煙嘅效果俾佢啦。咁然後呢，我去翻上邊 mask 呢一度先。咁我哋呢就去呢個 turbulence displace 嘅 offset turbulence。咁我哋呢落個 keyframe 俾佢，又係揀翻個 layer 撳 U 掣啦。然後去到我諗後啲第45格啦。咁跟住呢，我哋將呢個 Y 嘅部分呢，將佢向後拉啦。咁就會見到呢個 turbulence 向上升嘅，見到有個咁樣嘅效果啦。咁跟住同樣地呢，我哋就去翻個 noise， 然後今次呢就係呢個 fractal noise 嘅 offset turbulence。咁亦都係攞一個 keyframe 俾佢，然後揀翻個 layer 撳 U 掣，開翻個 keyframe。跟住呢，我哋去到第45格啦，都係咁，亦都係將呢個 Y 嘅數值呢拉細少少。咁佢呢就會一路向上升嘅，咁就會做到有個咁樣嘅效果咯。就會見到係咁。跟住呢，我哋就去呢個 brush size 啦，亦都落一個 keyframe。咁然後呢，又係撳 U 掣開翻佢，跟住去到後邊，將呢個 brush size 校到80。咁跟住呢，去翻個 noise 呢一度，我哋就將呢個 fastbox blur 呢就攞一個 keyframe，又係揀翻條 layer 撳 U 掣，開翻啲 keyframe 出嚟。咁跟住呢，將個 blur radius 由4呢就 key 到去20，就會係咁啦。咁跟住呢，我哋撳 Shift T 就開翻個 opacity 出嚟啦，跟住攞一個 keyframe，就將佢由100% key 到去0。咁可能最開頭就35啦，唔係100啦。咁大家就會見到有呢一個效果啦，就係咁啦。大概咁嘅樣啦。咁然後呢，我哋去翻上面呢一個 mask， 咁我哋呢就落一個fastbox blur 嘅 radius keyframe 俾佢啦，亦都係撳翻個 U 掣開翻佢出嚟。咁然後去到後邊呢，我哋將佢校到40啦。咁呢一個 turbulence 嘅 displace 呢，就會越嚟越闊，越嚟越朦咁樣咯。咁應該呢個動作就差唔多啦。咁跟住呢，我就唔想佢咁早出現啦。咁所以呢，我哋去翻睇下先。
呢個 mask 嘅 start 同 end 呢兩個數值嘅 keyframe， 我哋將佢拉後少少啦。可能後邊呢個 keyframe 我再拉後啲啦，就會係咁啦。咁我哋又再 preview 一次啦，就會見到呢一個效果啦。咁我可能將呢個 opacity 校到25啦，咁好似好啲。之後呢，我哋就將上邊呢一個 composition， 我哋 Ctrl D 複製一個出嚟，然後撳 P 掣開翻個 position， 將個 time 拉去到最開頭啦，然後拎走晒全部 keyframe，solo 佢。跟住呢，我哋俾一個 CC particle system 就放落去呢個 composition 上邊。咁如果我哋而家將個 time 拉移後少少呢，大家會見到佢放緊一啲咁樣嘅粒子 particle 出嚟嘅。咁跟住我哋去 particle， 將個 particle type 呢轉去 texture try polygon。咁而家呢，佢就會用我哋呢個 composition 嚟攞咗做一啲 particle 嘅顏色啦。咁我哋開翻下邊嗰個呢，就可以做 reference。咁然後 depth size 可以校到0，咁佢呢就會由呢個 0.15 慢慢變到0咁樣去縮細噶啦。跟住我哋喺 producer 將個 position 呢放到去側少少嘅呢啲位置啦，咁佢呢就會攞到一啲藍色同埋灰色嘅地方嚟做 particle 嘅。我哋開埋呢個 laser 啦，咁我哋去到大概呢個 moment，就落一個 keyframe 俾呢個 producer 嘅 position， 將佢擺喺呢度啦，落個 keyframe， 跟住係揀咗佢撳 U 掣，然後呢就去到大概呢一個 moment， 咁我哋呢就將呢一個 position 呢個 producer 呢就將佢擺到去上邊，咁可能我將佢褪後一格啦。多一格俾佢放 particle， 就會見到有呢啲 particle 嘅三角形出咗嚟啦。咁跟住呢，我哋可以熄咗個 laser 先。咁而家呢，我哋就可以喺 color correction 啦，落個 curves 俾佢啦。咁就將佢校翻光少少，我諗係咁啦。咁然後我哋亦都係 search 翻個 turbulence displace 啦，將佢哋放翻落去。咁大家就可以留意翻呢啲 particle。如果我哋將個 size 較細啲呢，咁呢啲三角形呢亦都會變形啦。咁亦都係大家可以揀你哋喜歡嘅一啲 displacement 嘅方法。咁就令到呢啲 particle 呢唔係一個咁正常嘅三角形，就會多啲形狀上嘅變化啦。咁可能係咁啦。咁呢啲隨大家喜好，你哋可以慢慢去調校一啲你哋中意嘅變形方法嘅。咁我可能校咁樣咯，就會做到呢一個效果啦。咁跟住呢，我哋可以將呢啲 particle 呢褪翻個右邊少少啦，然後呢，我哋將佢 link 埋落去呢一個null object 嗰度。咁而家呢，我去旋轉呢一個 null object 呢，咁佢就會連埋呢一啲 particle 呢一齊去旋轉嘅。咁我哋呢，而家可以調校翻少少呢啲 particle 嘅動作啦。咁就我哋 solo 咗佢，然之後去 physics。將呢個 velocity 呢較低少少，咁佢呢就唔會擴散得太過誇張，然後將呢個 gravity 呢亦都較低少少，咁佢就會跌得比較慢少少啦。咁然後呢就係呢個 inherent velocity， 咁我哋將佢較高啲，0.4可能0.4唔係好夠，我哋將佢較高啲啦。咁佢呢就會根據我哋particle producer 嘅嗰個動作而帶動咗有少少擴散俾佢嘅。咁大家會見到佢有少少向上升完之後先至再跌翻低嘅，就會見到係咁樣啦。
咁然後呢，我哋呢一個 particle system 呢，因為即使呢一個 producer 離開咗個畫面，咁呢我都想確保佢唔會繼續生 particle，咁所以落一個 keyframe，然後呢揀翻佢撳 U 掣啦，又係。咁今次呢，我哋將個 birth rate 可能較高啲，咁佢一開始就會生翻多啲 particle 啦。然後落一格呢，就 set 一個0嘅 keyframe 俾佢，咁我就確保呢，佢之後唔會繼續放 particle 嘅。咁就令到個 system 可以 load 得快少少啦。咁跟住呢，我哋而家 rotate 呢一個 null object 呢，就見到所有嘢呢就會跟住一齊轉啦。咁我哋而家 preview 佢睇一睇啦，就會有呢一個效果出現啦。咁呢，我哋亦都可以轉顏色啦。咁就所有嘢呢會跟住一齊轉嘅，就會係咁啦。咁可能我將呢啲 particle 嘅 turbulence displacement 我較高啲啦。咁呢啲就隨大家啦，大家可以慢慢去仔細調校嘅。咁唔一定去跟足我呢啲數值嘅。就會見到呢個效果啦。咁都可以話係完成我哋今日呢一個效果噶啦，亦都係呢，我哋可以走翻入去呢一個 3D text 入邊啦。我哋只要呢將呢個數字 select 咗佢，然之後打另外一個數字，可能9字咁樣啦。咁將上邊呢一個亦都係轉做9字啦，select 翻佢打個9字。咁跟住呢，我哋去埋呢一個6邊形嘅 pattern 嗰度，亦都係轉翻做9。咁跟住呢，我哋去翻 render 呢度呢，大家就會見到佢會 update 咗做另外一個數字啦。咁就都叫做好方便，可以俾大家去改嘅。咁而且呢，我哋可以去翻呢個 noise 嗰度啦。我哋如果將呢一個 noise 嘅 contrast 較高啲，個 scale 較大啲，咁大家已經可以見到呢，會有唔同咗嘅變化出現嘅。咁如果我哋將下邊呢一個 mask 啦，我哋將佢turbulence 嘅 size 呢，將佢較幼細啲嘅話，大家可以睇下呢度呢，會更加幼細咁樣去做爛咗呢啲邊嘅，會有更加多嘅 detail 嘅。咁隨大家呢去慢慢去tune， 慢慢去調校啦。咁呢個方法呢，應該都唔難去學嘅，都係靠個黑白色去改變啦。咁就會做到我哋今日呢個效果啦。如果你哋中意呢條片嘅話，請你俾個 like 我哋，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希望喺未來嘅日子繼續同大家一齊成長啦。我係 Clifford 李小肥，下集見。